各位香港嘅市民、各位選民，大家好，我係黎達成。喺過去嘅幾日啦，香港正經歷咗一場痛苦艱難嘅時刻。達成喺度向中央嘅政府對香港嘅支持同埋關愛表示感謝，並向消防同埋救護人員作出嘅付出致衷心嘅謝意。亦都喺度多謝我哋各位受影響嘅一啲支持我哋災民嘅工作啦，一路延續。喺今次火災發生之後啦，達成亦都召集咗我哋啲青年嘅朋友去到大埔嗰度去參與一啲社區支援工作，親身同一啲災民去接觸，了解佢哋嘅所需。喺廣福村啦，我見到好多熱心嘅香港青年啦，去令到我深受感動嘅。佢哋四處奔波啦，安撫災民，派發一啲物資，甚至送上一啲熱嘅糖水、湯圓等等。達成相信在座各位，如果就算唔喺現場，都會感受到佢哋嘅付出啦、無私嘅奉獻，都係展現咗香港人獅子山嘅精神。青年嘅參與同埋行動，為大埔都帶嚟咗一絲絲嘅一啲溫暖。衷心希望社會各界亦都會繼續支持青年，相信青年可以為香港帶嚟一啲改變，帶嚟一個希望。過去15年，達成一直喺前線服務香港，現時擔任全國青聯嘅委員、青年發展委員會嘅委員、民青局年青人網絡嘅組長，協助政府凝聚超過27000名嘅青年，致力培育青年成為愛國愛港嘅生力軍。另外，達成亦都喺智庫擔任總監，成功搭建咗大灣區嘅創新創業平台，接觸超過300間嘅一啲初創企業，關注創新科技、教育同埋大灣區嘅一啲事務，積極向政府建言獻策。今次參選立法會，達成留意到選民嘅背景係多元嘅，就好似我哋現場嘅朋友咁，有嚟自工商界啦、專業服務界、婦女界，亦都有可能係一啲創科界。對於香港嘅未來發展呢，都係舉足輕重嘅。假如有機會加入到議會，達成將會發揮好我超級聯繫人嘅一個角色，通過我擅長嘅政策研究嘅方式，定期收集各界嘅一啲寶貴嘅意見，根據唔同嘅政策議題啦，成立一啲專案嘅小組，以科學化嘅分析，確保我哋特區政府嘅政策落實與國家嘅發展係同頻共振。現時喺香港由治及興嘅關鍵時刻，青年都係對香港抱有好多嘅期望。而我今次參選，正正係帶住好多青年嘅諗法同埋願望去參選嘅。達成真誠希望各位選民珍惜改變嘅機會，珍惜個機會，去俾青年一個機會，等我哋可以與國家同心，創香港未來。10月7號，請支持青年愛國者嘅傳承，票投1號嘅黎達成。多謝各位。